人氣爆燈嘅華麗地獄惡霸 show， 現在正式開始，準備獻出你哋嘅心臟啦！The Gangnam Style will start now. Let's enjoy the performance together. 华丽地狱恶霸秀现在开始，大家快点过来欣赏吧！咁多人嘅客氣啊，咁誇張嘅，俾啲歡呼聲嚟聽下先。怪唔知得啲老鬼同我講 Halloween 一定要嚟海洋公園 Halloween。你睇下 Angelina 咁開心啊！做人要揾食，其實做鬼都要揾食。做鬼點樣先至可以飽肚？咦，你答我係啊，你知道喎。係點樣可以飽肚？尖叫聲冇錯，大家尖叫一次嚟聽下先。大鑊啦！呢個係歡呼聲啊！尖叫聲係咁嘅。好得戚，嗰個小朋友好得戚，頭先係咁。我再嚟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咦，你哋我死咗啦！唔得，一陣間我教你。喂，點啊？我未講完啊！嗱，一陣間。唔好講啦。教我想叫做翼。有逼迫性。係啊，教我係你邊，我嗰邊睇唔到，幾多次啦唔係啊？係教我，錫我，唔係啊？안녕하세요。韓文啫嘛，淨係佢識乜我都識啦。我想叫做翼氣喎。
對읽습니다. 사랑해요.你哋尖叫啲咩啫？你哋尖叫啲咩啫？佢俾我㗎，沙拉希喎，唔係沙拉希喎。 지금 말이 너무 많아. 그래서 제가 먼저 가볼게요. 가자! 喂，走啊！唔係嗱，佢頭先好秘密咁樣同我講嗰啲嘢，我聽唔明啊！而家係咪靚仔大晒啊？唔着衫大晒係咪啊？錯大晒啊！錯大晒啊！條腰就錯大晒啦！而家咁樣唔得喎，真係要剝衫！我唔係啲咁嘅人嚟，我唔係啲咁嘅人嚟。It's a new day, it's a new life for me, and I'm feeling good.殺咗我㗎嘛！生嘅時候已經搶晒我啲獎金啦，死嘅時候仲要同我爭食，我好肚餓啊！不過唔緊要，我除衫唔會飽肚㗎。我安排咗3個祭品上台，一陣間你哋教我點樣可以由嗰度譯祭品上台。
嗱，你哋3個一陣間要教我點樣有分隊形，然之後可以點樣得到佢哋嘅尖叫聲，然之後你喂講嘢咁嘅，咁靚嘅你好啊！嗱，一陣間攞你個手提電話出嚟，然之後開你嘅自拍功能，而家好開咯喎，係啦，跟住然之後幫我錄起實所有嘅尖叫聲，跟住過翻數俾我得唔得？係，你都係我同鄉喎，你一定會幫我啦。好，準備，音樂。咁我知點做啦！各位觀眾，多謝欣賞我哋嘅演出，歡迎大家同我哋嘅演員拍照留念，祝大家有愉快嘅一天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thank you for coming to our show. You're welcome to take pictures with our performers before you leave. 各位觀眾，謝謝欣賞我們的演出，歡迎大家跟我們的演員拍照留念，祝大家有愉快嘅一天。而家仲想見多惡巴幾次喎？就即刻憑指定門票升級海洋公園全年會籍啦！全年無限次入園，惡巴等你。